朋友之夜咧，我就請咗我嘅好姊妹啦 Sherman 鍾舒漫嘅。今次到我嚟參加歌唱比賽啦，咁佢就嚟撐我啦，所以係好開心嘅。今次我哋就將3首歌串連埋一齊嘅，其實有好特別嘅意思嘅。咁我就係感應啦，咁阿 Sherman 就係給自己的信啦。咁所以好想喺今次咪王爭霸呢個舞台度演繹大家各自嘅代表作，同時又串連一隻歌係關於我哋兩個嘅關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分分鐘需要你啦，因為都係一隻好溫馨嘅歌啦。我係最主要係重視即合唱，一個聰明合唱歌咧係一定對唱嘅，好有嗰個對唱，好似大家 friend 朋友係大家係互相激勵嗰樣嘢嘅感覺啊。咁個編曲就係一個比較輕鬆開心嘅，因為我覺得請得朋友上嚟，又唔想雖然感應同埋給自己的信咧係有少少沉重嘅，咁但係今次就將佢改編咗比較輕鬆少少，因為我覺得請朋友嚟，希望好似一個 party 咁樣啊，咁帶啲歡樂俾大家。編曲咧係好緊要嘅，串埋呢幾首歌之後，佢哋係好唱到好快適應到唱到嗰個感覺出嚟啦。其實完全改晒嘅，即係連佢哋自己嘅歌咧都改咗嘅。咁啊期待咧，當然希望就係大家即係多啲鼓勵佢哋咯。我請朋友嚟啦，希望 Sherman 會玩得開心啦。共你相對，好得戚好得意，地冧天崩多閒事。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只見陽光千萬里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需要你似是陽光空氣。煩亂啲皆因你，癲癲地皆因你，為你甘心作傻事，扮下星星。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若有天失咗你，花開都不美，願到荒島去長住。做過假的你，天天都相對，對木頭咁製造戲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又好好味。需
神父查邊士同埋鍾舒漫嘅。係啦。咁啊，兩位嗱請得佢嚟咧，就一定係好姊妹嚟嘅。係。咁啊，好到咩程度咧？我覺得佢哋私底下係非常之好嘅閨蜜。同埋可以互補啊。一個係軟弱優雅，一個係熱辣 sexy。首先朋友之間而家要請個閨蜜㗎啦，咁啊講得係閨蜜，咁我梗係知道佢好多秘密㗎啦，所以我知道如果我邀請佢咧，佢係唔會拒絕我，因為我會爆佢啲秘密出嚟。哦，即係交換嘅條件就係你唔爆佢啲秘密，所以佢冇得拒絕。係啊，真係知我好多嘢，講真。咁你就知道好多嘢㗎嘛？都係㗎，其實。咁不如你想知啊？唔會話俾你知。其實有個仲想知嗱，星航哥係咪想知啊？係啊，我覺得拖手出嚟，又攬又成咁樣，即係好閒嘅咋，其實。好閒係咯，你哋兩個其實係即係好到咩程度可以將呢啲嘢都咁閒嘅咧嚇？真係啊！阿小欣姐，你號稱喺呢方面啊無所不知，呢個百事通嘅。係。因為嗱，我又真係好少聽阿泳兒啲緋聞嘅喎。你想知啊？係咯。你想我爆啊？咁你知唔知先？我就係唔知咯，我而家問佢。係啊，你梗係爆啦！我一直喺度緊張緊，哇係咪真係有嘢聽啊？咁㗎啦，我哋係咪泳兒？嗱，你乖乖地喺度講啦，你無謂要我爆，我其實就唔係唔知，我係唔講啫。係啊，我哋好好嘅女朋友。喂，你有冇男朋友啊？你都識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嗰個你都識啊，係啊。嚇，你嗰個佢又識係嘛？係啊，佢梗係識自己啦。你阿鍾舒漫講啦。你啱啱問咗個問題嘅，咁就係泳兒係有冇男朋友係咪咁樣？係咯，有啊，係啊，公開咗㗎嘛。咩名啊？但係點解唔見咩傳嘅？名啊？點解大家唔見有傳出嚟識㗎喎，係有傳㗎，有被影到嘅。我記得咧，我睇翻上網一個其實唔係網上節目，即係上網睇翻之前我哋做一個節目咁樣。咁咧就要你對住個鏡頭咧，就叫你個男朋友咁樣啦。點樣叫男朋友㗎？我記得啦，嚇。泳兒，你點樣叫男朋友㗎？全名咯，楊廷坤咁。楊廷坤。OK，有冇聽錯？有冇倒帶啊？喂，我想倒帶做睇邊行嘅？唔係啊，要講㗎，因為人肉大搜尋嗰啲人仲慘啊，會底㗎。姓梁㗎嘛？做邊行？平時大家好似係同佢有如果接觸㗎。平時大家如果有留意我啲封面啊或者 MV 咧，我個頭髮都係佢整嘅。係啦，咁靚。我等佢自己講係啊嗱，你自己講就最好啦，係咪？但我驚你換咗畫，我唔知啊，大佬。暫時都係嗰幅畫。哎呀，Sherman 點解係咁講我嘅？講翻你先。唔係小欣姐問呢啲嘢真係好有技巧。我今日係做你個 friend 㗎咋。以退為進。係啊，係以唔係佢好退為進有文有路啊。你繼續啊，小欣姐。喂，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讚賞嚟，喂，我專業嘅呢樣嘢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咯，我都係呢啲順口就已經噏咗出嚟，諗都唔使諗。係啊。咁點解你會中意佢啊，泳兒？你見咁多靚仔，哇！你淨係你公司都唔少啦，咁點解係佢咧？我中意可能佢幫我整頭嗰時嗰個專業嗰個感覺吸引咗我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佢幫第二個女仔整頭髮，你嬲唔嬲㗎？幫鍾舒漫整就唔嬲咯。佢冇幫過我整，即係只可以幫你同鍾舒漫整。可能勉強幫埋你都得。啊，好啊，喂，都唔嬲。下個禮拜。下個禮拜啊，下個禮拜。我 book 係 book 佢。住咁多先好嘛？都係要講翻，因為朋友之嘢。你眼中嘅鍾舒漫同埋鍾舒漫眼中嘅你係點樣嘅人？我先聽朋友點樣形容泳兒先。佢啊，佢都幾整齊嘅。整齊啊！係啊，因為好笑嘅，佢咧袋入邊有好多袋，總之成個袋都係好多袋，袋中有袋，袋中再有袋嗰啲人嚟嘅。即係佢係好有條理嘅人。我同阿 Sherman，我覺得佢同我好似嘅一個地方咧，我哋成日中意痴痴呆呆坐埋一台嘅。係啦，係啊。你哋公司好興呢句嘅喎。係咩？阿祖兒又好中意講，因為成日聽到㗎，係啊，聽到㗎。咁跟住咧，性格方面係互補定係好夾嗰隻？其實似，我覺得係似㗎。我哋兩個，你唔好見我哋着到咁 lady 咧，我哋內裏都係個男人嚟嘅。同埋我哋兩個好中意食魚咯。係呢個我同佢一樣嘅。咁基本上每次我哋一齊出去食飯咧，我盡量同佢坐近，因為我哋會同一目標，同埋會好快完成。哦，咁樣一條魚兩個人拆晒。兩位係中意食魚嘅女漢子。OK，好啦，咁啊問完啲生活瑣碎事啦，終於可以講翻音樂啦。咁啊，今次嘅編排呢個編曲咧，就少少搞到嘅氣氛咧，好有派對嘅氣氛啊，好熱鬧啊！咁啊，今日見到佢哋咧，即係著衫啊、衣着咧，就好
夾呢個氣氛啊，就好熱鬧啊。佢有打俾我，特登問我着咩衫。我要佢 send 張相俾我睇先。係嘛？所以好夾咯，真係覺得好開心，見到兩個位咧好開心，因為我知道故事原來你哋係識得係參加新秀比賽咁識得咁樣嘅。同一屆係咯，所以覺得呢個朋友係要珍惜嘅。好，唔該晒梁老師。對手 Alex 峰講啊，開心㗎！頭先見佢哋即係唱嘅時候，我同舒文講話，直情好似去咗即係歡樂滿東華之咪王爭霸口嚴清咁樣。咁OK 嘅，我覺得大家係做到嘅。好，多謝 Jackie 老師。我覺得個編曲好好做得，同埋就熱鬧。咁佢兩個當然唱得好好啦。咁就邊個唔知咧？我講少啲，因為我覺得好媽媽咪呀 feel， 好開心嘅兩個，好有交流。我都想講少少，因為今日咧好特別，我覺得感覺係我哋兩個係同一屆新秀。零幾年啊嗰陣時係05咁嗰陣時我哋係對手嚟㗎嘛，但係今日我參加歌唱比賽，佢嚟撐返我，所以我覺得 very thank you， 多謝。哇！你唔講我都係啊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咪啊？呢個都特別啊！係啊，千祈唔好叫朋友上網睇翻我哋個樣，唔使睇。 Thank you，Thank you，Sherman，拜拜，小心啲先嘛，Thank you。